撞落去啦吓！睇片之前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幾時有片睇就即刻睇到。呢度就係種西洋菜嘅地方啦。嗱，行落嚟就得噶啦。睇下先，西洋菜啊，你睇得幾多？嗱，呢度就佢哋種西洋菜啦，幾犀利！阿姨，西洋菜係一份10蚊。8蚊2份。哦。我以為煲湯喎。煲湯又得。佢夠唔夠粗啊？夠粗啦，呢只又面體又夠靚啊。係啊。係咯，咁啊。佢2份有冇1斤㗎？夠2份有㗎啦。好啦，買2份啦。都有1斤，我問下啫，都有1斤係嘛？好，嗱，呢度18蚊，差唔多1斤，唔止1斤喎。自己拎上手啊。O K 啊，好啊，唔該晒。翻去煲湯，呢啲生魚係30蚊條啊？呢啲就35。係。呢啲唔係野生㗎啦。唔係野生一樣㗎。哦，整條靚啲嚟啊嗱。好啊。喂，你揸住俾我影一影啊！你揸，呢條靚咩？你話。咁咪啦，我話靚啊。呢個先。係，哇嗱，喂。煲湯要買呢啲生魚啊，煲西洋菜咧。叫我嚟呢度買啫㗎。我知。O K 啊，好啦，整條嚟啦。我以為煲湯嚇。O K。35蚊，呢條大㗎啦。係啊。但係煲呢湯咧，千祈唔好買啲太細，嘥火啊！佢叫啲人嫌麻煩咧，你叫阿姐姐幫你拖埋就得㗎啦。喂，你有冇野生賣㗎？冇啊。炒頭嗰啲啊，好鬼貴㗎。有啊，有大條啊，唔係野生。唔係野生啊？有大條，但係佢都係煲出嚟淋嘅喎，即係炒出嚟淋嗰啲。我係手肉嘅，超爽啊！啲生魚。係啊，我下次買條大嘅要嚟炒先。咩啊？你攞嚟睇啊！哇嗱，呢條生魚唔係講笑啊！你幾大條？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嗱，啱啱都見到去街市度買齊貨煲湯啦。呢幾日咧起身嗰時咧，仲要口乾乾，咁就不如煲個湯啦。今日就煲西洋菜啦。嗱，西洋菜咧就不時不食，而家咧就當做啦。嗱，買西洋菜咧，你見到啦，要買啲深綠色啲㗎吓，即係千祈唔好買啲淺色嘅，同埋買啲如果煲湯咧買啲粗獷啲，呢啲都唔算㗎啦。咁你睇下你街市有冇啦？嗱，呢度係18蚊，有2份啊。咁啊，起碼都要有咁多先煲到嘅。我今日咧就西洋菜煲生魚、豬展、紅蘿蔔湯啦。嗱，其實咧煲湯咧就唔使太過複雜，太多料嘅。又有啲朋友咧落少少羅漢果落去嘅。其實我曾經都試過嘅。哇，有嗰個羅漢果嘅味，個西洋菜味又少咗啦。所以咧我就用呢啲咁簡單嘅。最緊要落幾片薑啦，因為咧西洋菜都屬於寒性嘅。嗱，落翻2角嘅果皮。咩叫2角啊？而家果皮通常都一個咧就有3角嘅，落2個啦。今次我落1兩度嘅南杏就得啦。其實我可以落些少嘅北杏嘅，不過如果你有痰咧就落啦，如果冇痰咧就南杏都得噶啦。咁但係落嘅份量咧，北杏咧就去1/5度啦，因為北杏咧有少少毒性嘅。咁我哋今次落翻4個蜜棗啦，冇蜜棗就落無花果嚇，咁蜜棗就較為甜啲添。呢個湯咁大家見到啦，呢個豬展，哇70蚊啊，大佬，新鮮豬展，咁唔使煲咁多，我煲一半我即刻就切一半先啊，大佬，留翻一半要嚟食第樣啊，煮第樣啊，攞一半啦，哇！而家啲新鮮咁貴嘅，喂 OK 啦，攞一半要嚟煲湯就得啦，攞少少啦，依嚿要嚟做餸啦，嗱咁啊用半斤到嘅豬展要嚟煲湯，嗱咁樣喎，嗱煲呢啲湯咧，點解你唔買20蚊嗰啲急凍骨咪得咯？嗱，睇埋話俾大家聽啊，煲呢啲湯鮮湯咁甜嘅，落嚿新鮮肉落去煲啦，又唔同嘅，要睇你煲咩湯咯。你要理解到嗱，呢個湯好清甜好潤噶啦。好，講咁多，馬上做俾大家睇。西洋菜咧，其實咧水腫咧就污糟啲嘅，因為有啲水蛭啦、奇乸啊嗰啲喺度嘅，有可能啊。嗱，我哋咁樣揾啲水浸佢先，浸佢大約10分鐘，不過要落鹽嘅。嗱，呢個有啲朋友話好驚啊，有奇乸咁。其實我落2個湯羹落去，重手啲，等佢揦緊嗰啲蟲枝出嚟啊嚇。
嗱，呢條生魚咧就35蚊。咁咧嗱，煲湯咧，因為有生魚咧就特別甜啲嘅。用生魚煲湯咧就適合大部分人嘅飲用嘅，特別係喺呢啲咁乾燥嘅季節，能改善肌膚嘅乾燥嘅，配合西洋菜嚟煲咧就特別滋潤養顏㗎。啊，買咗條生魚翻嚟咧，咁就洗乾淨佢啦。呢一忽度有啲血咧，你盡量就捽乾淨佢，咁條生魚就冇腥味㗎啦。而家好多朋友咧煲呢個西洋菜湯咧，都唔會落到生魚嘅。其實我阿媽嗰代咧，即係可能而家我哋年紀大嗰代咧，煲親西洋菜咧都要落個生魚落去嘅，因為嗰啖湯真係唔同㗎。你見到賣菜姨姨都咁講啦，梗係唔同啦。西洋菜浸咗大約10分鐘啦，揾2羹嘅鹽落去啦。嗱，咁而家就咁養佢先。嗱，西洋菜咧，因為水種嘅咧就個蟲滋就會多啲嘅。咁而家啦，嗱咁啊睇下，咁啊養佢先。嗱，成棵攞佢出嚟先嚇。喺呢度1斤，睇下啲水啦嚇，睇下啲水嗱，第一轉就攞出嚟。嗱，睇唔睇到？咁 OK 啦。嗱，唔使話咁複雜嘅，睇下嗱。咁你睇下佢有冇蟲滋，睇咪先。嗱，有1兩隻蝸牛仔啊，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哎呀〜嗱，呢啲睇唔睇到？啲蝸牛仔睇唔睇到？嗱，呢啲就係啦。咁你揾多啲鹽咁浸一浸佢先，10分鐘得㗎啦。你浸佢1個鐘頭，佢都躝咗上嚟㗎啦。咁唔使咁誇張啊。嗱，呢啲就倒咗去啦。好啦，而家好簡單啦。嗱，因為頭先已經揦咗嗰啲蟲出嚟㗎啦，不過可能仲有啲仲喺度黐住咗嘅。咁好簡單啦，就係咁樣沖就得啦嚇。咁啊，用多少少時間啦。其實西洋菜咧營養咧就好豐富嘅，而且好全面嘅喎。佢包括咗維生素 C、蛋白質、鐵、鈣、磷等，咁仲有好多種氨基酸同埋維生素 A、S、D 等嘅。咁有清燥潤肺、化痰止咳、利尿等呢啲功效㗎。好啦，嗱，哇，洗乾淨啦嚇，咁啊沖乾淨佢就得啦。嗱，咁你可以咁樣嘅睇睇啲水夠唔夠清先。如果你見到啲水都仲係好邋遢㗎，你咪整多轉咯，同一個道理啦。而家你見到差唔多啦嚇，即係水到好清嘅時候就得㗎啦，唔使咁誇張嘅。少少油啦嚇，落煎一煎條生魚先。喂，好多朋友咧就好驚煲魚湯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有啲小朋友咧，喂有骨啊，有剩啊咁。坦白講，你可以落魚袋嘅嗰個生魚啊，但係咧可以煲咗個湯先，即係好似我煲嗰啲魚湯，你知道我有成100條嗰啲煲魚湯啊，紅衫魚啊、大眼雞啊嗰啲啦，可以煲煎咗個魚，煎咗個湯出嚟先。咁個湯係特別濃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將條生魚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印乾佢啊嚇。嗱，印乾少少就煎一煎佢先，係啦，係啦。收翻呢個火，慢慢煎透佢先，因為煎透咗嘅魚滾出嚟嘅湯咧，先會甜嘅。嗱，又咁樣講俾大家聽啦嚇。嗱，呢啲生魚咧就唔係好大條嘅，所以滾出嚟嘅湯咧就唔係話好奶白嘅。大家要清楚啊！嗱，頭先睇到我去買生魚啦，嗰條4斤嗰條就滾出嚟就成煲奶色啊！你要知道有時咧要真實嘅要講俾大家聽啊！嗱，掟埋呢幾片薑落去，等佢煎一煎先嚇，煎透咗少少先。嗱，聽到煎透咗少少就撞滾水落去。嗱，呢邊咧就要揾個煲定一煲水啦。我今次大約落4升嘅4升水，所以煲滾佢先嚇。嗱，呢個煲。我一結婚就買㗎啦。其實呢個係8升煲，我仲有個5升嘅呢個牌子。嗱，嗰陣時我咪話俾大家聽啦，煲咗幾廿年啦，黑掹掹㗎啦個煲。咁跟住我咪喺淘寶買嗰個刷煲嗰個咧，大家睇翻條片啦。嗱，都 OK 啊，都幾乾淨啊，係咪啊？都刷得幾乾淨啊。嗱，差唔多啦嚇。嗱，俾啲耐性煎透佢，咁樣就開翻大個火去，開翻最大個火。好啦，呢邊個湯，呢邊個水啊，滾晒啦，咁啊撞落去啦。喂，咁樣嗰啖湯就唔同晒啦，所以咧佢就有時咧啲西洋菜配合生魚就最好啊！我上次煲豬踭啊，落比目魚嘅，因為冇買到啊嘛，咁我老婆就走咗落去買。嗱，呢個係西洋菜嚟嘅，頭先我飛出嚟嘅。
咁樣咧大概都要滾嗰個魚嗰啖湯咧都要4個字嘅，即係20分鐘到。而家得滾起咗，跟住就冚蓋，收翻一個火，中火細火，即係令到佢唔好滾瀉。大約煲20分鐘就可以過煲，正式煲西洋菜啦。嗱，滾咗20分鐘啦，咁呢邊咧就要預備一個篩啦嚇，冇呢個你就要用魚袋啦。OK，嗱，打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喂，咁樣滾嘅湯，即係有泡先係滾到湯，千祈唔好冇火啊，即係冇呢個感覺咧係滾唔出味嘅。咁啊，打開先，哇，好香！但係你要去好奶白咧，唔係啦，不過都係真係白色噶，睇唔睇到啊？嗱 OK 啊，嗱咁 OK，咁而家你就過煲啦，嗱過煲要小心啲啊嚇，嗱咁你哋睇下夠唔夠力啊？哎呀，我都其實唔係好夠力啊，哎呀，小心小心，嗱過咗佢，咁就慢慢倒咗落呢個煲度先，啊啲渣咧就即係魚骨啊就會倒晒啦，唔使緊張啊，嗱咁 OK，嗱咁你仲有嗱睇下啲魚啊，咁其實咧生魚滾嘅湯咧就唔係好奶白嘅，喂嗱大家睇下啦，個湯都幾白㗎 ，OK， 咁啊倒埋落去啦，哇，我哋個廚房好窄㗎其實。你睇下個抽油煙機，我影高少少抽油煙機俾你睇下啦，頂住㗎，係咪得？所以咧，我都係好困難嘅，嗱，即係要話俾大家聽，點解好多時都做唔到嘅咧？咁樣講，咁樣啊，唉，咁過煲，啊 OK，咁啊倒晒啦，好啦，壓呢啲魚骨先。係啦，咁呢啲魚就唔要啦，呢好多骨㗎，睇唔睇到啊？好危險㗎呢啲，咁樣咧就一條骨都冇啦嘛。OK， 而家就拎過嚟煲啦喎嚇，嗱要將所有料，不過唔包括西洋菜嚇。而家就煲滾咗先啦嚇，而家千祈唔好落西洋菜。如果而家落西洋菜咧，個湯咧就有苦澀味嘅，都係滾起晒先落就得啦嚇。好，等我滾起就再同大家講啦。哇！嗱，你當聞到嗰啲魚湯香味，就基本上係滾啦，係咪睇唔睇到啊？嗱，我乜嘢冇落，你睇下就咁滾一條10零兩嘅生魚都有奶白色嘅，但係就唔係嗰啲紅衫嘅色啦。嗱，而家要依個情況先可以落西洋菜㗎，如果唔係一早落咧就有苦澀味啦。嗱，落西洋菜咧最低限度都要1斤啊嚇，煲呢啲湯擺落去得㗎啦。啊，因為佢好滾嘅，你擺手落去都已經咩啦？喂，你會唔會即刻唔滾啊？唔會嘅，好滾嘅。嗱，咁樣懟落去啦，係啦，嗱咁樣等佢浸落去。嗱，而家咧佢因為熱力嘅關係咧，佢啲湯咧就啲西洋菜咧就冇苦澀味嘅，即係話俾大家聽。跌咗條，好 OK。嗱，等佢滾起佢先。嗱，而家就再次滾起，等佢。咁一陣間就要轉細火啦嚇。落咗西洋菜就已經香噴噴啦。嗱，而家滾起啦嚇。嗱，滾起咧，我哋要收翻一個中細火，係啦，唔好咁大火，千祈係啦，呢個火得啦，呢個火係啦，嗱，呢個湯咧，啲西洋菜咧係需要時間煲嘅，即係話俾大家聽，唔好打開蓋啦，個半鐘頭以上或者2個鐘都得嘅，因為啲西洋菜咧要煲出耐時間咧，先會有西洋菜蜜嗰種味出嚟嘅。我哋而家唔係打邊爐一六或食嗰種，要煲個半鐘頭至2個鐘。咁我個半鐘頭之後就再同大家講啦。煲好啦，嗱，煲個半鐘頭以上啦。嗱，煲西洋菜咧要煲有時間㗎嚇。嗱，頭先我落咗4升水啊，未計料㗎，所以煲呢啲湯咧一定要有時間同埋俾多少少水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發揮唔到佢嘅作用嘅。好，拎過嚟倒俾大家睇下，拎過嚟。好啦，嗱，煲西洋菜湯，咁我倒咗啲湯出嚟先啦。哇，喂，你睇下啲色幾濃。嗱，因為有魚嘅關係啊，即係要話俾大家聽。哇，喂，呢個真係唔錯。嗱，喂，我用4升嘅水都係煲埋咁多，就個半鐘頭以上到啦。嗱，你睇唔睇得？即係唔係話好多湯嘅，一人滿領啦 ，OK 嘅。哇，喂，而家呢個天氣真係好乾燥，早晚啊都係20度到，咁就要煲呢啲西洋菜湯啦。因為而家開始係大做啊，好多噶，買啲粗啲嘅。嗱，就煲，等我倒埋落去先。筆碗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喂，呢個真係冇得頂啊！好啦，飲湯啦！嗱，記住快啲煲呢個西洋菜生魚湯啦！有條生魚落去，完全唔同嘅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啲顏色
有魚有肉咧係唔同，尤其是係最緊要煲生魚，千祈唔好太過細條啊，冇力嘅你煲嚟都冇用。喂，大家睇睇下呢個湯，喂，哇，喂，睇到啦，有幾清甜。等我試一羹俾大家睇下，睇我有冇寶刀未老嘅感覺先。哇！即係話俾大家聽，真係好正，真係潤嘅，記得快啲煲嚟飲啦！呢個西洋菜生魚湯啦嚇，多謝晒啦！希望大家快啲煲啦！花膠桶度咧加入一啲葱啊薑啊，咁做乜嘢咧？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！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將佢蒸咗15分鐘啦，而家咧就將呢啲花膠桶擺落乾淨嘅清水裏邊，放入雪櫃裏邊浸過嘢就得啦。嗱，浸咗一晚嘅花膠咧，比起未浸嘅咧，哇，大咗成倍咁滯啊！